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集就係同大家分享喺覓島半日有咩行程啦，同埋如果唔揸車去嘅話呢，係點樣搭車自己去嘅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！考慮到今日嘅行程比較長途跋涉，所以朝頭早就先喺酒店食咗一個自助早餐先。咁佢嘅食物質素都唔錯啦，選擇都幾多嘅。而詳細嘅酒店介紹可以睇返第一集。覓島其實係位於福岡嘅西部，佢係由前原市、自摩町同埋二丈町合併而成嘅。咁由市區搭車咧，大概1個鐘就會去到。如果大家都係由博多出發，可以搭地鐵去到最尾呢個站，轉線再搭巴士嘅。咁視乎大家想去邊啲景點啦。咁如果大家係會去 Palm Beach 啊或者夫妻岩嘅，可以喺呢個站落車再轉巴士。咁因為我會去咗食蠔先啦，咁所以我哋會搭到筑前前園呢個站再轉巴士。落咗車之後就會見到一個覓島嘅觀光詢問處啦，而前邊呢就會有個巴士站。咁呢度呢有好多架巴士都可以去到覓島嘅市區同埋唔同嘅漁港。因為覓島係沿海嘅，咁所以佢好出名食海鮮，仲有啲好靚嘅海景咖啡。咁都好建議大家出發之前啦，上翻覓島嘅觀光網站，睇翻每個漁港嘅營業時間，咁就唔會摸門釘啦。而我哋4月份就去咗船越漁港。咁好唔好彩呢？就咁啱 miss 咗架巴士啦，咁所以大家真係要睇清楚啲班次啦。咁最尾我哋就搭咗的士，而出發之前呢，我都有拜託酒店幫我打電話去餐廳睇下仲有冇開嘅。バス，すみません、バスで綴りでお伝えしてもよろしいですか？真係冇諗過佢會幫我 book 埋台啊！咁所以我第日咧都寫咗張感謝信俾佢。咁落咗車之後啦，你會見到其實佢每個漁港咧都會有啲臨時嘅漁屋啦。你見到其實佢都幾荒蕪嘅，咁所以大家真係要睇清楚邊一個漁港有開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又會嘥咗啲時間啦。入到嚟之後，我覺得好有驚喜，因為係比我想象中更加乾淨同埋有氣氛，而且全部都係日本人嚟㗎。咁而大家最關心嘅蠔啦，咁佢一桶咧就係1200 yen 啦，大概係有10零隻嘅。咁佢亦都有其他海鮮提供，咁就視乎翻當日嗰個供應數啦。呢度就係我第一 round 嗌嘅嘢食啦。咁而餐廳咧都有呢啲外套提供啦。咁大家一定要着嘅，點解呢？因為當啲蠔咧燒到咁上下嘅時候，佢個殼一打開咧，啲汁咧就會飛到周圍都係啊。咁所以咧真係要着好件褸啦。我都係第一次嚟呢啲燒海鮮嘅地方，咁出發之前呢都好驚會 handle 唔到啦，因為我都唔好識燒海鮮，咁而且呢，佢都冇職員去幫你嘅，咁但係因為佢啲海鮮好新鮮嘅，其實佢燒1-2分鐘呢都會開晒殼噶啦。覓島嘅燒蠔小屋咧，最當造就係冬天嘅時候嚟嘅，咁所以大家見到啲蠔咧都唔係話好肥美，但係我已經覺得係好好食啦。佢係完全唔腥啦，跟住好鮮甜啦，仲有啲海水味啊，咁所以咧我好難想象如果真係冬天嚟到咧係有幾好食啊！燒海鮮呢啲嘢咧就熟能生巧啦，咁同埋佢都有晒手套啊、刀啊、鉗嗰啲提供，咁所以女仔嚟到咧都唔需要驚話整唔到啲海鮮嚟食嘅，咁所以我真係好推薦大家如果嚟覓島咧，真係要去呢啲漁港食海鮮，係一個好特別嘅體驗嚟嘅。咁好味道咧，我哋即刻嗌埋第2 round 啦，咁就試埋其他嘅海鮮，咁佢蟹啊嗰啲都會幫你整好晒啲殼嘅，咁所以食起上嚟都好方便。佢都頂我唔順。你見我一個人都可以食咗咁多蠔，就知佢有幾正啊！而今餐呢，大概係港紙500幾蚊啦，我覺得係性價比極高。Thank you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
食飽咗就再搭巴士去下一個景點啦。其實覓島市中心咧都有好多巴士係會途經啲好出名嘅景點嘅，咁所以我真心覺得咧，就算係自己搭車咧，都唔會話好麻煩。轉眼間就嚟到覓島嘅北部二劍浦海濱，而最出名呢，就係夫妻岩同埋前邊呢個白色嘅鳥居。除咗呢個打卡位之外呢，其實佢附近呢，就係 Palm Beach 啦，同埋好出名食鰻魚嘅餐廳，咁所以大家都唔需要擔心話專登嚟到影完相冇嘢做嘅。夫妻岩就係講緊海裏邊呢兩塊岩石，大嘅代表丈夫，細嘅代表妻子，而中間呢就有條大草繩啦，就係稱為注連繩，將兩嚿石咧連埋一齊嘅。而前邊呢個鳥居咧，而家大家見到係一個潮退嘅情況，當佢潮漲嘅時候咧，成個底部咧都會浸咗喺水入邊。大家而家見到係藍天白雲，好似好太陽咁啦。其實我嗰日咧係影咗差唔多1個鐘嘅，咁最尾係真係覺得有啲凍啦，同埋吹到好頭痛啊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嚟嘅話咧，真係要帶多件褸啦。如果係自駕遊嘅話咧，其實佢前邊已經係有個停車場，咁我最尾咧都係搭翻巴士，咁就可以直接去翻博多巴士站啦。呢架巴士咧都會途經好多打卡點啦，譬如係 Palm Beach 啊，或者盪千秋嗰個位，咁所以我覺得就算唔係自駕遊啦，自己嚟搭巴士咧都唔算複雜嘅。總括嚟講，我真係好推薦大家，如果遇到好天氣咧，真係要留一日去覓島，因為佢成個氛圍咧都係好放鬆咧，有一種度假嘅感覺，係我哋平時喺福岡行街 shopping 咧係體驗唔到嘅。搭咗大概1個鐘就會翻嚟博多巴士站，而夜晚呢，我就諗住試下福岡必食嘅名物牛腸鍋啦。牛腸鍋入邊咧，仲有韭菜、豆腐同埋高麗菜。咁我本身咧就好中意食內臟同埋韭菜嘅，咁所以呢個鍋紋咧都幾啱我嘅口味。咁我都係第一次食牛腸啦。咁雖然咧佢個脂肪咧個比例係比較多嘅，咁但係咬落去咧就真係冇腥味啦，同埋係好彈牙。食到咁上下咧，職員就話可以落埋呢個強棒麵啦，再去煮。咁因為個湯底已經係充滿晒精華啦，咁所以食落去真係好滿足。大家嚟福岡嘅話咧，不妨試下牛腸鍋啦。好啦，今條片又差唔多啦，好多謝大家睇到嚟最後，而下一集咧就會係福岡嘅最後一集，會同大家分享爆買嘅行程啦，同埋食咗啲咩正嘢。想睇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